今次我去咗福岡啊，同我老公屋企人去旅行，睇下呢度幾靚。第一站就去咗博多 Market。Hello，say hello。Merry Christmas 啊 Merry Christmas。今日咩日子啊？唔知嚇，唔知聖誕節。我啱食完個拉麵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去咗呢個 market。阿妹夫準備咗呢啲頭箍，但係咧唔係個個有嘅。跟住阿表哥係咁叫我哋戴，但自己唔戴咯。呢度係冇乜人戴，係咩？佢有嘅咩？呢個配落。哦，但係呢度咧啲日本人咧好似冇乜人戴呢啲頭飾啊，呢啲位覺唔覺得？都好樸素喎，佢哋好多人啊，人山人海啊！唔係啊！呢個家庭好多元啊，好多元啊！三個爸爸係啊，你三個爸爸前面仲有個啦，入埋鏡啦呢個。早晨，我妹妹又嚟啦！今日已經係第二日啦，咁係12月26號。咁我哋其實我同我老公係12月24號倫敦時間嘅9點鐘搭飛機。總之就經歷咗18個鐘，跟住我哋就嚟到日本，加埋時差，其實已經係我哋尋日到埗係25號嘅晏晝12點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尋日就真係好攰，我都淨係拍咗少少尋晚去嗰個 Christmas Market 嘅一啲 footage。跟住11點到我哋就沖涼瞓覺，跟住我都唔係好瞓到。今朝其實我4點幾就醒咗，4點幾5點我同我老公都醒咗，我就決定落去買呢個麥記早餐。咁佢有個包咧係日本先有嘅，我陣間就會試一試佢睇下好唔好食，但我唔會食麥記度噶啦，因為我上年食過，我覺得有鹹有甜好奇怪。買咗呢個冬天日本限定嘅包，好脹卜卜啊！佢睇下佢幾高。佢咧我翻譯佢咧，佢話係咩烤炸丸子，不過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入邊係咩。就好似咁樣，好軟熟啊！佢個包，但係個包好似好細個咁，覺唔覺得？係嘛？入邊係有啲好似蝦膠，有啲白汁，跟住上面有啲豬扒汁嗰啲豬扒醬。哇！佢包裝啊，點解佢入邊個白汁好似嗰啲濃湯咁樣？都唔錯嘅。仲有薯餅喺英國唔捨得食。我哋啱啱食完個早餐就出發咗嚟紅本，揸咗2個零鐘度，跟住中途我揸咗大約我諗幾分鐘10分鐘。都有幾公里嘅，跟住揸咗幾公里嘅車啊，好開心啊！由一個 checkpoint 去到第二個 checkpoint， 但係嗰個車個手感同 hybrid 嘅車好唔同，因為呢架咧原來係風油軚，嗰個軚盤個感覺好唔同咯。總之我哋而家咧就嚟咗紅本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去紅本城，後邊就有個加藤清正，我哋而家要去做探子，因為我哋唔知道究竟睇唔睇到個紅本城，睇下究竟及唔及到個紅本城，影個相打個卡。今日係Boxing Day， 不過我覺得好似都唔係好多人咯，周圍都唔係好 peak season 咁嘅感覺。頭先咧，我咧係咧個框框咧，見到咧有3隻鴨仔人，呱呱呱呱呱呱呱。你影翻自己啊！你望住自己啊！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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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噔噔 ，hello， 呢個邊個係？姨婆，跟住呢婆婆，媽咪 ，hello， 咪咪，要高啲喎，都見唔到。我係白棋。阿琪，對面都拍旗啊！阿琪，呢個咧，爸爸，Amy，隻腳係邊個？仲有咧，嗰個邊個啊？舅父，你行過去，行過去。舅父，你送俾我得唔得啊？俾一個我啊！你中意咩色啊？你揀啊！你揀一個俾我啊！多謝，呢個我㗎。多謝。我想食一個喎。咁你食你嗰個咯。我一個咧留翻咧，
夜晚食。夜晚食，然後跟住一個咧朝頭早食。係啊，咁我俾翻呢個你夜晚食啦，好冇？好。舅父做緊咩？戴帽咯，你見過人戴帽啊？戴頭飾咯，佢話好似有個頭飾倒轉咗。你要唔要啊？好驚啊！我哋喺紅本行完街，而家翻到酒店，間酒店超級靚。我哋咧聚集喺我哋自己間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我叫鄭子月嚟一齊睇下好唔好啊？一齊睇下啦！呢個門你介紹下呢個係？呢個婆婆，做緊咩啊？佢喺度洗緊衣機。洗緊衣機。Hello，呢個係 Amy 舅父，呢個係嬌，呢度係廚房，呢個係咧 Amy 舅父，呢度有張台，呢度有幾多張床？呢度有4張床，呢度有2張床。係喎，咁你今晚瞓邊啊？我今晚瞓上邊啊！呢個就係我間屋嚟嘅。又抽埋啲垃圾。垃圾。啲人搬開呢啲嘢，咪咩到咯？你啊，成日都係咁。今日係 Day 3，我哋朝早去咗行街，而家就去緊呢個黑川嘅途中，經過呢個阿蘇火山，我哋疑似見到個阿蘇火山，就停低咗喺度影下相，但係好凍啊呢度，雖然佢藍天白雲，但係啲風係好寒㗎。後邊就係阿蘇火山口啦。本身諗住睇下彈道到直升機，但係已經賣晒飛啦。見到啲煙勁多，煙勁濃密。我哋而家上咗去一個嗰個火山口，呢度好凍啊！見唔見到我個鼻紅晒？呢度好凍。後邊有啲避難嘅地方，火山爆發就會喺呢度避難。啊，好凍啊！我哋而家要行去火山口啦。今日好好天啊，冇乜雲。呢度就係火山口啦。佢啲煙係咁噴出嚟啊！哇，你見唔見到嗰度啲煙呢？好似喺啲地下嗰度滲出嚟咁樣嘅。中岳第一火口，地球之色吹的體感。而家係咩啊？而家係呢一個係嘛？係啩。Decrease in hot water， 而家好似類似呢個。餐前酒梅酒幾甜嘅喎，而家食呢個海鮮沙律，個三文魚有啲黑胡椒味係嘛？呢個醬真係點嘅醬？有蝦，半嚿帆立貝，帆立貝好腍。而家食刺身啊！呢個係吞拿魚，粒粒吞拿魚味都幾濃郁。有咁樣白色魚，好有咬感。我覺得似平時嗰啲章紅魚喎。平時香港有隻章紅魚刺身，呢個係好似植物嘅吞拿魚啊。
都係得兩月嚟㗎。係咪啊？佢嚟咗個新嘅天婦羅拼盤青椒仔，有冇一個好似啲懷鹽咁咧？炸咗佢啊！呢個係鰻魚天婦羅，好似好脆卜卜。好食啊！咁啊！啊！哇！好得意！哇！好似有啲零食咁樣嘅脆嗰個感覺喎，但係佢係入邊係腍嘅喎，好味喎呢個，同埋佢好厚，見唔見到佢好厚？鰻魚係第二好味。第一好味係咩？而家好味係刺身，我仲有3樣嘢啫。而家食呢個鍋麥 sukiyaki 咁，係我覺得佢有個雞咧，佢話係紅本嘅雞，個雞好嫩啊！中間加插國產和牛，個牛好食啊！咁跟住飲啲汁係咪有汁㗎？佢係喎，鹽啊，亂搖搖整汁。我想要汁，就咁食個牛有啲淡味，所以我就倒咗啲汁。我都唔記得。哇！飲一個汁好味啲喎，甜甜地咁樣，係同埋佢好軟熟啊！佢係入口係即刻分開，係嘛？係咪啊？將下少少鹽先。茶碗蒸，佢個外形好特別，係喎，真係有啲茄汁，好怪喎呢個 mix 埋，我覺得。淨係食咗啲蛋嘅。係咯，我覺得好怪喎。係啊，亦食到啲番茄皮咁樣嘅感覺。我 expect 係有啲菇啊、蝦仔啊，有啲蟹柳喺底啊，點解會係茄汁嘅？我決定留鋪食其他嘢。嗌咗杯追加柚子酒，好似唔係好覺有酒味嘅，定係佢都好甜喎。夾咗個魚嚟食，好味喎！佢魚味好香喎，鹹鹹地咁樣，因為佢鹽醃啊應該。鹽魚係咪真係鹹魚啊？佢係。啱啱嗰個係魚飯，我哋就嗌咗一台 share，睇下佢好似啲有味飯咁黏黏地，睇下佢好似啲蝦滑咁樣咧，黏住晒啲米，包住晒個飯咯，好味喎，香嘅。係啊，但係都真係幾飽，我覺得呢個。點解一人食一個飯啊？就啱啱又食完烏冬，有啲和牛又好漏噶嘛，其實食唔到個飯喎。好多嘢食啊呢間嘢，呢個係甜品，係芝麻豆腐啊，胡麻豆腐，最中意食芝麻嘢、豆腐嘢，其實好似芝麻雪糕，好味啊！佢個芝麻味超濃郁啊，超喜愛。我上面係紅豆蓉嚟嘅喎，紅豆蓉同埋 cream， 下面好似啲啫喱，好似啲一劈咗嘅西米嗰啲嘢咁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係我嘅最愛啊，暫時。好好味啊！呢間溫泉旅館我哋 book 咗1晚，有自己嘅露天溫泉。跟住都係66,000 yen，好似仲有 discount 6萬頭咁樣，即係每人都係1,500蚊港紙。但係佢個晚餐係超豐富，係我食過咁多間溫泉旅館入邊最豐富嘅晚餐，都 OK 抵喎呢間。芝士 cheese pudding， 好得意啊！佢個張我想留翻佢好唔好啊？你要食一啖咩？試下你問爸爸可唔可以？卡，要唔要少少啊？哇！係咪味啊？食咗啖啦！佢有多重，有芝士有奶。哦，下面係有布甸嘅原來。佢有幾層㗎？你咪食得啖啊！有布甸喎，下面我俾啲布甸你食啊！你睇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布甸啊？大膽啲食晒佢。又話唔要。係啦，好唔好食啊？有咩？
呢度有個閣樓，後邊就係郵報屋啦，可以咁樣坐喺度望住個山景。一齊睇下間房啦。先啦，冇人識你係邊個啊？重新嚟過，重新嚟過，去翻嗰邊先。呢個係間房。介紹間房㗎，唔係介紹邊個人啊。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出邊係咁㗎，呢個係郵報屋，呢度係郵報院。我哋今晚浸溫泉，我哋呢個係我哋間房咯，你知唔知㗎？溫泉喺邊度啊？呢度就係浸溫泉，出邊都有個嗱，睇下幾多個？哇！有魚㗎裏邊。有魚？有魚啊！呢度都會有魚㗎。呢個就係我哋間房。邊個瞓床啊？今晚你講下。呢個係我哋媽咪間房，我同爸爸一齊瞓覺喺呢度，我喺呢度同媽咪瞓覺兩。我如果我想過去瞓，我就會自己過去瞓㗎啦。你睇下，望住啊，望住，Hello，爸爸。Hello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舅父，我轉頭見啦，我哋要食飯啦，休息啦，你唔好阻住我哋食飯啦，拜。叮。晚餐海螺同埋飯啊杯茶碗蒸，終於食翻啲正常嘅茶碗蒸，唔係尋日嗰個嘅質度。嗌咗個清酒嘅成壺嘅，哇！其實就算 all you can drink，但係佢咁大壺咧，有排飲喎。我以為佢係一杯仔咁樣㗎。呢個係鮑魚蘿蔔嘅一個清湯，有啲香料味咯。水菜定係春菜幾好味，但唔係個個中意，即係只要皇帝菜嗰啲 friend。陣味係好特別。係啦，有半隻鮑魚嚟嘅喎，係嘛？或者糖佢開咗1/4，跟住有2粒，即係有半隻鮑魚。哇，好腍啊個蘿蔔！食刺身啊，勁大隻樹，咁樣係啦，咁咪食到咯。個吞拿魚好味喎，燒鰻魚幾脆喎。Hello Amy，你見唔見到我啊？見唔到啊，鏡頭喺呢邊啊嘛。你行去 Amy 嗰度入廳。都係美人啊！邊個嚟㗎？係美人啊！你3個美人。你咯。Hello。你食咗咩啊？啱啱你介紹，你講你食咗咩？食咗雪條，仲有咧？仲有啫喱，仲有咧？仲有湯番串，意粉。食咗我哋嘅咩啊？士多啤梨，食晒我哋啲士多啤梨係咪？係，跟肚屙，肚屙？拜拜啦，拜拜。你咁樣遮住佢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我一隻手咁樣，呢杯唔臭味。食重頭戲啦，食和牛啊！佢呢個咧啲煙咧喺下面嗰度飛上嚟，我講係。啲煙咧係熱㗎，哇！好好食啊！入某啲用咯。係好食呢個。太好食啊！係啊真係咁誇張？原來我老公都好好食喎。 5級喎。我試下先。太好食呢呢個牛，哇，好香啊！聞起嚟，哇，以為佢個頭好大嚿，會唔會比較難咬？但係入口係即溶，哇，好好味啊！我覺得每一餐牛越嚟越進步啊啲牛，我決定要食多嚿先得。你又食啊？至於我晏晝蘇生。好好味啊！呢個大分和牛，你話好好味啊？好好味啊！都係呢一個嘢咧，就係 Hello，我哋去咗邊啊？福岡啦，今次我哋而家喺郵報我園。哋而家喺郵報院度玩。你個酒店有咩㗎？你間房有咩啊？你陣間睇下我哋間房啦。你要介紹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陣間會介紹俾你哋睇㗎。你陣間等我一陣好冇？你係咪要拍 YouTube 片啊？
係啊，咁你要改個名喎，你叫咩名好啊Celia ？4年。你幾多歲啊？ 3歲半到你4歲。你阿媽叫咩名啊？阿樂，阿威，阿威，咁你爸爸叫咩名啊？阿樂樂哥哥，咁你婆婆叫咩名啊？婆婆，咁你舅父叫咩名啊？舅父，咁你舅母叫咩名啊？舅母，你姨婆叫咩名啊？姨婆，你姨媽叫咩名啊？姨媽，你表哥叫咩名啊？表哥，瑤瑤叫咩名啊？瑤瑤姐姐，姨丈呢？姨丈 Parky，吓？姨丈喎。傑傑啊！傑傑係咪啊？你同傑傑 say hello 啊！ Hello，傑傑，傑傑你有冇好掛住我啊？我去咗福岡啊！做日本妹係咪啊？你做日本妹啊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，拜拜。去咗邊？我見過啲咩嚟去啊？咗日本玩食咗透腳腳，你攞雪球掟邊個啊？記唔記得？我攞雪球你掟我就掟翻嚟，我哋一齊見面啦！咩上面啊？一齊看啊！而未就係那隻天，一齊睇下。1、2、3，耶！耶！媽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仲唔翻嚟？我想送啲雪條俾你食啊！你食啦！我幫你掃地啦，一齊掃地啦！拜拜，你冇寫食啦，傑傑拜拜。1、2、3，耶！隻手擺前啲影段嘅行 catwalk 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。我拍緊片嘅，俾翻你嘅。藝術片嚟嘅。球運。地震啊！地震！我哋去咗別府搭纜車上山啊！我哋而家上車啦，空中巴士。呢個纜車超多人啊！勁多人啊！超多人啊！右邊呢一個白色就係有煲鴨啦。我哋而家好似變咗 Elsa 喺個雪山嗰度行緊森林咁啊！呢度而家-5度，所以都有啲凍，都深深地嘅喎呢啲雪。唔好踩咁入啊！子瑜唔得啊，會濕啊！落晒對襪度啦！會濕㗎。行翻出嚟。你介紹下佢叫咩名？佢叫雪象，好乖㗎。幾多歲啊佢？係6歲30半。哇，咁大個啦！哇，好多啊！好多啊！哎呀，走啊走啊走！哇！哇，好大嚿啊！仲有，媽咪嗰度，媽咪嗰度。公雞嚟！哇！哇！睇下舅父幾大嚿？哇！咁弱嘅呢嚿。哇！你睇你我幾隻狗？哇！睇下姨婆。你睇下。佢有。睇邊個啊？今次？睇下帕奇啊！有啲教你嘅。掉你。擺落去啦。大力啲。唔錯。大力啲。
佢有隻好奇怪嘅動物喺隔離啊嘛。先生對鞋啱唔啱啊？先生同我鞋。舒唔舒服？唔中意顏色，有得教喎。佢着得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咁啊，佢呢對 O 唔 OK？好似有少少 OK 㗎。有少少 OK。有冇特價而家？冇冇特價？咁咪幾多錢啊對鞋8蚊19一。 8蚊19一。好似兩個啞鈴咁，我抱你啦，好唔好？你哋舅父抱啊？條衫都走晒出嚟啦。唔好入 iPad。 iPad 嘅。 iPad 出咗嚟就唔好再入去啦。係咪？我拖住手啦，拖手啦。我拖咗你，你就覺得走。拖咗你唔覺得走。